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咩呢？就採收嗰隻龍脷葉，係啦，咁啊採收完之後就扦插，係啦咁樣。嗱、呢個龍脷葉呢，就係野生嘅，我見到佢由細細棵開始啦，咁就咦慢慢哇好犀利喎，咁啊生長得好犀利，咁啊野生嘅通常都係有佢嗰個求生嘅意志係好強嘅，係啦，咁啊。俾大家望一望先，咁啊睇下嗰個龍脷葉係咩狀態啊咁樣。OK，好，跟我嚟俾大家睇睇先。好啦，嗱各位，咁啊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嗱，咁啊呢個龍脷葉啦，咁啊本來佢一棵細細棵嘅啫，細細棵嘅，依家就變咗林啦。依家最少睇下幾個頭先，一棵啦，兩棵啦。我收啲雜草俾大家睇就最清楚啦。嗰啲鼠尾草都出晒花啦，俾大家望望鼠尾草幾靚，出晒花，粉紅色嘅花。好啦，咁啊搣走佢啦，鼠尾草，搣走佢先。咁啊大家最清楚啦。嗱，呢度係一個野生嘅環境，係啦。咁啊一棵啦，兩棵啦，三棵啦，四棵啦，咁樣話四棵嘅咯喎。原來不知不覺都已經係。咁啊呢個生長咗幾耐到咧？嗱，呢個生長咗半年到嘅啫，已經係咁犀利啦。咁啊呢個野生嘅，好啦，咁啊點樣修剪佢咧？嗱，呢個咧就可以扦插嘅咯喎。你睇下嗰條框，嗱大家望到呢條框啦，望到呢條框就係呢條，咁啊佢就轉咗啡色啦，啡色就可以扦插嘅啦，咁樣好啦，咁啊首先剪落嚟啦，非常簡單嘅啫。嗱啲葉咧就咁樣剪啦，嗱片俾大家睇睇先，嗱咁樣剪一下啦，剪一塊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咪剪多塊俾大家睇啦，一路收啦。好啦，咁啊都係咁剪嘅啫。好啦，咁啊呢啲就可以扦插嘅咯喎，呢個啦，咁啊俾大家望望先，而家最清楚啦，俾大家望望。好啦，咁留翻幾多俾佢生長咧？咁樣留翻就1寸到，離個地1寸到。呢個位啊，離個地1寸，就呢條啦，就即係呢度用啦。呢個地啦，咁地都有1寸，剪咗佢就 OK 㗎啦。咁啊成棵剪落嚟咯喎，就係呢棵。咁啊 OK 㗎啦喎。好嗱，咁啊俾大家望望啦，咁啊剪咗呢兩棵啦，咁呢兩棵就比較細棵啲啦，呢兩棵稍後先扦插呢兩棵啦，係啦，咁啊剪呢兩棵係剪咗啲葉就算啦，剪咗佢呢個啦。係啦，原來咧就1、2、3、4啦，原來呢度仲有一棵嘅，大家見到啦，越嚟越多啦呢個位，係啦，咁啊野生嗱初期時咧就係咁細棵嘅啫，大家比較下先。咁啊初期咁細棵，就係呢棵咁細棵一棵，好啦，咁啊即係等於呢棵啦，好啦，咁依家咁大棵嘅咯喎，係啊，半年到就咁大棵嘅咯喎。好啦，嗱咁啊再近鏡俾大家望望，係啦，咁啊呢一林就唔係一棵啦，呢林係啦，咁個龍脷葉野生嘅龍脷葉，係啦，嗱咁啊呢度夠煲似湯嘅咯喎，呢度差唔多超過2兩到嘅啦，咁啊可以煲2次嘅啦，咁可以煲2次，通常都係1兩到就煲1次嘅，咁樣咁就呢個2兩到可以煲2次嘅啦，幾犀利！再俾大家望望下，都好大林嘅，都聚手嘅。即係佢水分夠咁樣 ，OK， 好啦，咁啊今日翻到呢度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咁啊推介下啲人睇下啦，中意種嘢人睇下啦，中意食用龍脷葉嘅人睇下啦，咁樣 OK， 好多謝晒，拜拜。